上完堂啦，係咪去食飯啦？做咩咁懊惱啊？唉，Benny Sir，我個 friend 最近 body check 照都有子宮肌瘤啊，佢又好迷茫，又話上網睇好多人講太多資訊啊，佢好驚要做手術嗰啲喎，都唔知點搞好。就係呢份報告啊，睇過，其實照到有粒嘢咧，你個 friend 不知所措咧都好正常嘅。咁其實佢真係寫住係子宮肌瘤，不過單憑呢份報告咧，就仲未足以判斷到咧要唔要做手術啊、微創啊，其他嘅嘢咧就仲言之過早。最緊要咧就係千祈唔好一開始就自己嚇自己住。唉，咁其實喺醫學角度上面睇嘅話，通常會點樣去幫客人去評估咧？同埋用咩方法會最啱？其實咧，到底要用咩嘅方法啦，去到醫啦，喺醫學上咧都有仲有好多嘅因素咧去釐定嘅。其實例如好似腫瘤嘅大細啦、生長嘅速度快唔快啦、客人個年齡啦、生理上嘅影響啦，生理上即係其實係有冇尿頻啊之類啊，有冇壓住啊，令你好唔舒服咁樣咧，同埋經期嘅時間比較多啦，個量就會引致貧血啦，亦都好常見嘅。其實醫生都會綜合咗唔同個因素啦，其實做出一個判斷嘅。聽落都好有邏輯性嘅喎。個個都想平靚正㗎啦，所以啲人聽到話可以做微創，咁梗係揀微創手術啦。咁一嚟個傷口又靚啲，二嚟復原得又快啲。啱啊，快靚正啊，個個都咁諗㗎啦，係咪？阿媽係女人嘅嘢，不過咧點樣揾一個啱用嘅醫生喺咁多醫生入邊，係咪就會有啲分別啦。咁其實咧都好靠我哋啲經驗啦，因為我哋會接觸比較多，係憑我哋咁多年嘅陪診嘅經驗啦。我哋去到同佢嘅直覺啊、溝通啊咁樣咧，就會有啲理據啦，去到介紹到俾客人咯。即係正正係我哋嘅平台配對呢個嘅功效啦。但係我又想問，咪問住睇翻呢份報告咧，雖然咧佢係真係有子宮肌瘤嘅，但係咧得4厘米都唔夠喎，其實好細嘅咋。我過往嘅客人啦，你知唔知最大子宮肌瘤幾多厘米啊？差唔多20厘米嘅可以去到。同埋咧，一般咧，佢哋通常考量點咧，都係講緊起碼接近10厘米嗰啲，即係我大部分客人做嘅個 size 啊，係啊，所以咧，其實咧呢啲情況咧，叫真係唔使咁擔心住先嘅，好唔好？係咩？咁我叫我個 friend 唔使咁擔心啦，等我仔話俾佢知先。你記住幫我哋有一個最適配、最啱嘅醫生啊！但係一定要係女醫生喎，記住。OK，收到。係啦，咁搞掂啦，可以去食飯未？好啊好啊，但係你記住同我一齊去喎。唉，好啦，怕咗你啦嚇。如果大家都想喺呢一方面做得更輕鬆、效率更高，就要多啲 follow 我哋嘅平台 Benny Sir 醫點配對啦，幫你哋同埋身邊嘅朋友仔揾出最啱嘅醫療配對。下條片見。